係，大家好啊！咁今日開始咧，我哋就會推出咧我哋自己嘅 AI agent 嘅，今日叫做 Trader AI agent 啊。咁大家就可以用人話啦，你打中文咧就可以叫佢用 TradingView 嘅 PriceSkip 嚟寫策略嘅。嗱，咁佢寫 PriceSkip 嘅能力咧，就一定會比 Claude 啦，或者普通嘅 ChatGPT 啦，起碼強幾倍嘅。嗱，其實而家咧好多啲公司咧都已經有自己嘅 AI agent 嘅。嗱，好似律師行啊，或者啲醫療機構咁樣啦，佢哋都會用自己嘅資料同埋數據咧，重新去訓練啲模型嘅。咁生成嘅內容咧，就只會喺佢哋自己嘅數據庫裏邊揾資料嘅啫，就唔係隨機喺網上度揾資料嘅。嗱，其實而家大家用緊嗰啲咧，叫做通用嘅模型啊。嗱，基本上好似 Claude 啊，或者係普通嘅 ChatGPT 咁樣咧，其實佢寫曲嘅能力係好強嘅。嗱，基本上咧，佢係乜嘢都識，但係佢唔會特別專長寫啲乜。嗱，通用模型嘅特性咧，就會隨機喺網上揾啲資料咧，生成一啲你想要嘅內容。嗱，呢啲內容咧，就好多時候都會有錯嘅，而且就唔係好穩定嘅。有時可能有啲嘢佢寫到，有時有啲嘢可能又寫唔到。例如啊，我哋可以試下叫 Claude 嚟寫以下呢個策略啦。嗱，呢個策略咧，其實就唔複雜嘅，用到呢個 KAMA 啦。嗱，呢個指標咧，都係呢個我哋上個禮拜段片啊，考夫曼咧研究出嚟嘅。咁但係咧，個平倉準則咧，我哋都係有用到 RSI，不過用到嘅方法咧就同普通嗰啲超買唔同嘅。嗱，我哋會睇啦，入市嗰一刻個 RSI 係幾多啦，咁然後咧睇下佢同80嘅距離有幾多，而呢個距離咧究竟同一個80到50呢個距離咧係差幾遠？咁佔佢嘅比例係幾多？假設你入咗市之後咧，RSI 不斷升緊，其實佢同80個距離就會越嚟越短㗎嘛。咁如果你將佢同紅色呢個做比較咧，佢佔個比例就越嚟越少㗎啦嘛。咁如果個比例咧縮到去10% 嘅話咧，我哋就會平倉。嗱，用呢種方法咧，其實就好過純粹用呢個 RSI 咧，升到去80或者跌到去20就平倉咁樣嘅，咁個效果會好啲嘅。嗱，咁首先啦，我哋就試下用我哋自己嘅 Trader AI Agent 啦，睇下佢寫成點啦。嗱，你見到咧，佢係喺我哋嘅資料庫裏邊度揾資料嘅，就唔係隨機咧喺網上嗰度揾資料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擺過去啦，要個 PyEditor 嗰度做 backtest 啦。嗱，你見到咧，用呢個方法咧，其實個回報都唔錯噶。嗱，咁你見到如果用我哋嘅 AI agent 咧，佢而家寫出嚟咧，佢係直接冇 error 同埋 backtest 係有結果噶嘛。嗱，我哋再睇下，而家同一個指令嘅，我哋如果叫呢個 code 啦去寫嘅話，究竟個效果係點？嗱，呢一段咧係佢寫出嚟嘅，咁我哋都係啦，copy 啦，擺過去啦，呢個 TradingView 嗰度做 backtest 啦。嗱，你見到咧，佢係顯示咧 not enough data to display 嘅，咁即係話其實佢係冇入市信號嘅。咁但係咧，我哋個 AI agent 寫嗰個咧，明明就有入市信號噶嘛。嗱，咁究竟 code 寫出嚟嗰個咧錯咗啲乜嘢咧？嗱，其實咧，佢係呢一部分裏邊咧寫錯咗啊！嗱，好多人就認為咧，用 TradingView 嘅 PriceSkip 嚟寫策略咧，咁啊見到冇 error 就應該冇問題啦。嗱，你見到呢個其實佢冇 error 噶，啲語法上邊冇錯噶。咁但係咧，佢就冇入市信號喎。咁其實咧，佢呢段嘢裏邊咧有啲邏輯咧係寫錯咗嘅。嗱，簡單啲嚟講咧，嗱，我哋 backtest 嘅話咧，佢係用圖表裏邊咧。第一支巴開始睇起，然之後睇下你有冇入市信號啊嘛。如果你段曲裏邊咧有啲計算咧係用到上一支巴嘅話咧，其實你就要做某啲設定話俾佢聽嘅。如果你成個圖表裏邊第一支巴，咁其實佢冇上一支巴噶啦嘛。上一支巴個值係 NA 噶嘛，即係唔係一個有效嘅值嚟噶嘛。
所以你寫嘅時候咧係要處理呢個問題嘅。Code 寫嗰個版本咧，佢就冇處理到嘅，佢淨係處理咗咧而家最新個支巴係點。咁跟住佢嘅計算咧，計呢個 KAMA 嗰陣咧，佢就用咗上一支巴。咁上一支巴咧，其實係冇數值噶嘛。咁變咗咧，其實佢根本就計唔到個 KAMA 出嚟。咁你成個策略係用到 KAMA 去判斷啲入市信號噶嘛。咁你連個 KAMA 永遠都計出嚟係零嘅話，咁咪永遠都冇入市信號咯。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見到 TradingView 佢顯示咧 not enough data to display 咧，有時唔係代表你冇訂到啲咩數據嘅。其實 TradingView 嘅官網都有講嘅，如果你要寫個策略係冇入市信號嘅，佢就會咁樣話俾你聽㗎啦。咁你要發覺咧，原來用一啲通用嘅模型去寫 TradingView 嘅策略咧，其實經常都會有呢啲 error 嘅。咁佢會邏輯上面咧寫錯好多嘢嘅。咁變咗咧，其實佢同你原本諗嘅意思就唔同嘅。可能你叫佢寫完出嚟，你以為啊，原來呢個策略會唔會係個入市準則可能係嚴得滯啊？咁所以佢冇入市信號，其實唔係嘅，因為根本咧其實佢就寫錯咗嘢嘅。嗱，咁跟住我哋再試下其他嘅策略啦。咁呢個策略咧係更加有用嘅，而且我哋經常都會用到嘅。嗱，我相信大家應該都聽過咧，呢個量化交易之父索普啦。咁佢用一個海利公式咧嚟數牌到21點，咁就橫掃拉斯維加斯啲賭場啦。應該大家都聽過呢個事蹟嘅。嗱，咁其實海利公式咧係1956年已經有噶啦。嗱，咁基本上個公式好簡單啦，你要知道咧你個策略嘅勝率啦，同埋計埋個盈虧比嘅。嗱，有咗呢兩個數咧，你就計到咧每次應該下注幾多嘅。嗱，你贏面大啲嘅時候就應該落注多啲啦，贏面低啲嘅時候就落注少啲啦。嗱，咁其實索普除咗賭21點咧，後期其實佢有自己嘅基金嘅，咁佢用嘅期權策略咧都係配合翻呢個海利公式嘅。咁佢係20年都冇輸過嘅，冇一年係虧損嘅。咁所以其實佢當時個操盤個回報係好犀利嘅。嗱，咁其實咧我哋平時用 TradingView 寫策略咧都可以用到海利公式嚟改良嘅。咁可能一個好簡單嘅策略咧，你用咗之後咧個回報就變咗完全唔同嘅。好似呢個策略啦，好簡單嘅，我哋只不過用咗兩條 EMA、RSI 同埋 ATR。咁股價高過一個100 EMA 咧，我哋就判斷係一個升勢啦。然之後等股價咧回落翻落去 EMA 50之下，然之後 RSI 咧由弱轉強嘅，即係曾經由45以下升到45以上，我哋咧就用本金嘅10% 去買入。咁入市價低一個 ATR 就止蝕啦，高兩個 ATR 就止賺啦。咁但係就規定咗嘅，入咗市之後咧，最多咧只可以持有20支巴嘅時間嘅啫。嗱，咁呢一個咧，而家一開始咧，呢個咁簡單嘅策略咧，我哋就淨係用本金嘅10% 去買入，就未加入呢個海利公式去改良嘅。咁你見到啦，如果 test 一個 Nvidia 啦，用呢個15分鐘圖啦，咁個勝率咧係得28.13%，咁係虧損嘅呢個策略。咁但係咧，如果我哋要加呢個海利公式落去改良，究竟應該點做咧？嗱，咁本身個策略咧，我哋係等股價回落到 EMA 50以下先買入啊嘛。但係回落之後個幅度其實可能都唔同噶嘛，每一次。咁我哋先計咧 EMA 減個收市價，但係我哋除翻個 ATR，即係話用埋個波幅變化嚟判斷。然後咧，我哋分咗5個等級嘅。咁每次咧，我哋就可以分到究竟佢係屬於邊個等級。咁假設啦，如果有4次都係屬於第一個等級嘅，其中有2個咧之後20支巴咧係真係升嘅話，咁我哋就判斷佢升個機率咧係50%。如果咧佢有6次呢個情況咧，都係落喺第2個等級嘅，其中有5次咧之後20支巴都係升嘅話咧，咁我哋就判斷啦，佢升嘅機率咧係有83%，咁樣嚟判斷個勝率。因為你要有呢個數咧，先至可以用到一個海利公式咧，去判斷究竟應該落注幾多嘅。咁同埋有呢啲數咧，我哋都可以計到個盈虧比啦。嗱，呢一個咧係用咗我哋嘅 Trader AI Agent 咧去寫嘅。咁你見到咧同一個策略咧，嗱，其實佢個勝率咧用咗海利公式嚟改良之後咧，已經係上升到54%。
因為原先得廿幾個 percent 嘅啫嘛。咁而且咧，佢係由輸錢咧變咗贏錢嘅。嗱，首先第一樣嘢，因為有啲情況咧，佢會計算到當時咧應該係零注碼嘅，咁所以有啲本來係入市信號咧，都變咗唔入市嘅。而且你贏面大嘅時候咧，你買入嘅資金咧係會更加多嘅。咁變咗你整體嘅回報咧係完全唔同嘅。而且我哋而家攞嚟試咧，本身係一個好簡單嘅策略噶嘛。如果你本身個策略已經唔錯嘅話，你再加埋呢個海利公式去改良咧，就更加好嘅。你會發覺咧個回報係完全唔同嘅。嗱，咁不過咧，如果我哋要改良呢個策略咧，即係加埋呢個海利公式嘅話，咁究竟我哋用通用嘅模型寫唔寫到咧？嗱，我可以睇翻嘅，呢個就係本身咧個入市信號啦，跟住話咗俾佢聽咧，分咗5個等級啦，然之後就統計咧過去120支巴裏邊究竟邊個屬於邊個等級，跟住就睇下咧之後20支巴究竟邊一次係升嘅。咁然之後計到個勝率啦，亦都計到一個盈虧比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海利公式咧嚟控制個倉位嘅。佢寫完出嚟，呢一個 file 咧，你就可以 download 翻落嚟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就試下擺翻落去 TradingView 嗰度，咁睇下有冇問題啦。嗱，你發覺咧，今次就寫得更加差嘅，佢寫出嚟咧，直頭就 compile 唔到嘅。嗱，咁呢一段嘢咧，其實有啲寫錯啦。嗱，呢個嘢咧就唔應該加落去啦。咁我試下咧，人手幫佢 delete 咗，究竟睇下係點啦。嗱，delete 咗之後咧，咁嗰啲語法上就冇問題啦。咁不過咧，又係顯示咧冇入市信號嘅。究竟佢錯咗啲乜咧？最主要咧，佢係錯咗呢一部分啊。其實佢最主要問題咧，頭先我哋將咧股價同 EMA 嘅差距咧分咗5個等級噶嘛。嗱，如果其中一個等級佢有10次都係咁嘅，而10次之後都係升嘅，咁其實咧係代表好強噶嘛。如果再次出現呢個情況，其實我哋應該買入噶嘛。咁但係咧頭先佢嗰種寫法咧，假設有十次都係升嘅，咁跌嘅次數就係零啊嘛。但係佢咁樣寫法除翻零咧，你個答案咪永遠都等於零咯。咁然之後，所以咪冇入市機會咯。咁然之後你擺翻落海利公式嗰度，咪顯示係零，咪冇入市機會咯。咁所以其實佢冇入市信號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咁同埋啦，本身咧其實佢寫嘅曲裏邊都有錯啦。咁基本上如果唔係人手改嘅話咧，你都 compile 唔到噶嘛。咁所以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啲通用模型啦，同埋一啲專用嘅 AI agent 嗰個分別嚟嘅。嗱，咁其實咧用呢個海利公式咧嚟改良啲交易策略咧就好有用嘅。嗱，今日咧都係有 Patreon 同埋 YouTube 高級會員段片嘅，咁我都放咗頭先用咗一個海利公式嚟改良嗰段曲咧喺留言區嗰度俾大家參考嘅。咁不過咧，如果大家用我哋呢個 Trader AI Agent 咧，就可以直接用人話啦，叫佢寫出嚟啦，咁就方便好多啦。嗱，咁其實咧要訓練一個 AI Agent 唔容易噶，因為你要俾好多咧實際交易嘅時候會用到嘅策略咧，俾佢去試嘅。咁然後揾晒啲 error 出嚟咧，再改翻綜合晒俾佢去學嘅。咁基本上要用好多時間。咁我哋而家暫時推出嘅係1.0版本啦，就專係寫 TradingView 嘅 price skip 嘅。咁所有 Patreon 嘅會員都可以用噶啦。咁而且大家咧，只要有呢個 ChatGPT 嘅戶口就用得嘅，就唔使計 token 或者 credit 錢嘅。你可以任用幾耐都得噶。因為而家 ChatGPT 咧，其實你一個月200零蚊左右啫嘛，你已經可以任用我哋嘅 AI agent 嘅。即係就算咧你冇俾錢用 ChatGPT 咧，你有免費戶口都 OK 噶。你可以用佢舊啲嘅模型咧，都可以任用到我哋嘅 AI agent 嘅。嗱，基本上我哋嘅 AI agent 咧就會比 Code 或者係比普通嘅 ChatGPT 咧錯少好多嘅。嗱，咁第日大家學呢個 price 咧就方便好多，因為以前學完之後咧就起碼要半年至9個月練先會寫得好啊嘛。咁而家有咗呢個 AI agent 咧，就專門去檢查咧，佢有冇突然間發癲寫錯啲嘢就已經 OK 嘅。佢寫出嚟嘅策略咧，你係真正已經用得嘅，就唔會係佢睇落去冇 error，但其實裏邊咧根本就唔係寫緊你要嘅嘢咁樣。
嗱，咁變咗大家將來咧，其實用幾堂時間去學咧，學專門去檢查究竟佢有冇寫錯嘢咧，就已經 OK 嘅。咁變咗要學呢個 PyScript 咧，就真係可以快好多。嗱，咁之後咧，我哋仲會出一個1.5嘅版本嘅，咁會加埋咧點樣幫大家咧自己做一個新嘅指標啦，同埋優化啲策略嘅，例如用到 KNN 嘅算法啦，或者我哋講過 random forest 啦、logistic regression 嗰啲咧，咁你直接咧可以用人話咧。叫佢幫你優化策略嘅。咁到咗6月底咧，我哋會再出一個2.0嘅版本。咁到時咧，大家就可以用人話叫佢去寫3套唔同嘅附圖語法。咁包括咗附圖寫指標嗰套默語言啦，附圖量化交易平台嗰套 Python 啦，同埋附圖 Open API 嗰套語法嘅。咁而且咧，你仲可以 TradingView 寫好嗰啲咧，你就叫佢將 TradingView 嘅版本轉做附圖嘅版本又得，或者你附圖嘅版本咧，叫佢轉翻做 TradingView 嘅版本都得嘅。咁同埋咧，我哋之後會有一個咧專門俾學員用嘅特別版嘅。咁裏邊咧就會教埋大家咧 Auto Trade 嘅設定啦。咁而且咧，如果你 Auto Trade 嘅時候遇到任何問題咧，你直接問個 AI Agent 就得㗎啦。咁我就已經可以幫你解決到啲問題嘅。嗱，咁如果大家咧對呢一個 Trader AI Agent 有興趣咧，咁可以喺留言區啦，又或者 WhatsApp 俾我哋查詢翻嘅。咁我相信咧對用 TradingView 寫策略咧幫助好大嘅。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片啦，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等更加多嘅人咧可以睇到我哋嘅片嘅。